你老遠就等我哋，我見到你喎，你頭先你喺好遠喎，你喺自己屋企走嚟呢度接我哋，辛苦晒嘅。等一陣啦，攞嘢食嚟。爛咗樹。擺邊啊？擺喺你喺啲嗰個磚乾淨啲嘅，你擺喺嗰度。夠唔夠啊？唔好太多一次，係少啲嘢小食嚟嘅，唔好食咁多。好唔好食啊？小黑呢個？呢種好唔好食啊？即係芝士我哋最中意食嗰隻喎，新開嘅。點食啊？仲想要啊？一次食咁多得唔得㗎？佢叫你俾多兩粒佢喎，俾多兩粒佢啦。一次唔可以食咁多，夠啦！你唔好再俾太多啦，佢有嘢食嘅，佢食咁多唔食嘢。好啦，拜拜啦！拜拜。佢邊有冇啊？佢邊有冇？你唔好整佢肚就得啦。